本書係講乜嘅呢？呢本書其實咧就同我讀藝術嗰陣時嘅一啲體驗有關嘅。我哋去展覽嘅 opening 嘅時候呢，好似一啲吹水大會咁樣，因為撞到嘅朋友太多，好似冇乜人真係專心去睇嗰個展覽。去開幕嘅時候呢，拎住杯酒同人哋傾偈，喺度吹水，最後呢，飲晒杯酒，但係成個杯都係你啲口水。所以我哋有時圍內都會講啊，如果想去識人或者去見一啲朋友嘅話呢，就去 opening 啦。如果咧想靜靜啲睇作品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去 opening 啦。好似呢本書都係蛋誌6週年巡迴展覽嘅時候嘅一個作品嚟嘅。咁呢個作品呢，圍繞翻個主題就係我哋嘅嗨小本字呢一個嗨字啦。因為個嗨字其實係由口同埋海組成嘅，於是我將佢拆開佢變成口水海。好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呢一個做手做書嘅分享。今次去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